家好，我係 Takaki，歡迎嚟到 TKK 開心 Share。咁上一段片咧，我就已經講咗，我買咗一個 Woolworths Art 嘅有啲配件咧，我一定會買嘅，就係嗰頂帽啦。咁終於咧喺我 upload 段片出嚟嘅時候嘅第二日，就收到鋪頭通知頂帽翻貨啦。就大碼啦，於是咧我就落單啦。咁過咗幾日就收到啦。G-Cap 大碼。咁咧我自己咧就收咗之後，因為覺得淨係得頂帽，就拍段片又似乎好似太短啦。於是咧我就諗住等我下一件產品收到之後咧，先至拍啦。咁於是咧，琴日我就收到啦呢一盒，後邊呢度其實寫得好清楚啦，復古相機套裝係 iPhone 16 Pro Max 嘅。咁一陣間講佢係乜嘢。咁所以咧呢頂帽啊，咁其實咧都冇得開箱啦。我已經開咗嚟用啦。咁其實個盒入邊咧得兩樣嘢嘅啫，就係頂帽同埋一張魔術貼。頂帽俾大家睇下啦。咁啊，黑色一頂 cap 帽啦，睇落去後邊可以拍開個扣嚟較鬆緊啦。咁同普通嘅cap 帽有咩唔同咧？第一，呢度多咗條帶，魔術貼嘅可以開，呢邊亦都係一樣。咁前邊寫住佢個招牌 logo Woolworths 嘅呢一度咧，其實都係一個魔術貼嚟嘅。另外個重點就係大家見唔見到啊？呢一度咧係開窿嘅，係啦。咁佢入邊咧就其實有塊魔術貼咧係貼咗一個配件喺度，咁咗去，大家見到好清楚啦，係開窿嘅。咁呢一塊咧就係一塊軟墊啦。咁當你綁個頭顯上去嘅時候，咁墜住嘅時候，呢度就剪一剪個額頭啦。同埋咧下半截呢一塊咧就係我嚟遮翻住條罅，攝個頭顯之後，仲有條罅，咁我嚟遮光用嘅。咁而家我就將個頭顯安上去啦。咁個頭顯攞咗出嚟啦。咁咧原本咧呢度呢塊護住個額頭嘅嘢咧就可以拆落嚟嘅。咁我頭先話啦，開箱除咗頂帽咧，仲有塊魔術貼。咁個魔術貼咧就係呢一塊啦。其實咧呢度本來就平滑一塊黑嘅，咁我就貼咗一塊，佢就 cut 到係啱啱好形狀，開窿係啱啱好嘅魔術貼貼喺呢度。咁你唔用嘅時候，唔用頂帽咧，就咁用翻呢個原裝吸上去就得㗎啦，因為開窿啱啱好。咁你要做嘅嘢咧就係拆咗呢個嘢啦。第二呢一條頭帶咧。其實呢度咧已經係一個魔術貼位嚟嘅，呢邊亦都係咁就開咗個魔術貼，就除走佢啦。跟住攝個頭顯穿過嗰條啦，穿過咗啦。跟住個魔術貼就貼住個上半部。左右就穿落去嗰條帶度啦，就係咁啦。穿過條罅貼上去上邊，呢兩邊綁，跟住就剩翻呢一塊貼翻上去個額頭位，遮住個透光。咁而家見到咧上邊唔透光，咁我戴上眼去咧，就上邊呢度就唔透光啦。咁相對嚟講咧，同就咁用條頭帶咧，佢係舒服啲嘅，因為個力係變咗成頂帽去分擔啦。咁但係咧有幾個唔同咗嘅。第一，佢會黑掹掹，相對嚟講，因為上面遮住咗。咁尤其是如果你需要喺戶外，真係譬如放無人機，將佢駁上去個無人機遙控嘅時候咧，喺室外咧咁係會好啲嘅。咁但係佢有兩個同唔用頂帽嘅分別啦。第一，冇得就咁反起啦，因為呢度
頂住啦。咁你可能真係要成頂帽稍為拉一拉高嚟睇啦。第二，本來咧喺上邊呢個位咧，如果冇頂帽咧，係睇個範圍係睇得好清楚嘅，即係稍微耷低少少頭咁樣射望出嚟。但係而家就因為就會俾呢個遮住啦，咁啊望個範圍就得翻下半截啦。咁呢個咧就係呢頂帽。好啦，講完嗰個Goldfish Art 嘅配件之後咧，就講呢一盒啦。呢一盒咧就係一個大陸品牌叫做Fotogear F-O-T-O-R-G-E-A-R 出品嘅產品啦。咁佢係復古攝影套裝啦，係俾 iPhone 16 Pro Max 嘅。咁其實佢亦都有出呢啲套裝俾唔同其他型號嘅手機嘅，例如小米啦。咁我最初接觸呢個咧，反而就唔係佢嘅呢啲實體嘅產品。其實咧係佢出咗一個 app 叫做 Fotogear， 其實亦都係即係等於佢呢個品牌名啦，就第二個啦 Fotogear， 咁係一個拍攝用嘅app 啦，咁係影相啊、拍片都可以，咁啊多好多唔同嘅設定。咁跟住咧，佢有呢堆產品出現啦，咁我留意。咁佢一路咧都出咗好多唔同嘅鏡頭啊、filter 啊、小腳架之類。好啦，咁我買咗呢個套裝，咁睇下係乜嘢啦。一打開就有一個 artwork 一張咁嘅片啦。咁但係咧，大家見到佢揸住啦，個女仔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唔係套裝版嘅產品。唔係套裝咧，就係咁樣樣啦。跟住有個信封，合格證書，說明書。好啦，呢一個另一張 artwork 啦，咁咧就見到呢一個款咧就係成個套裝個整體啦。第一層個機殼就即係非套裝嘅時候有㗎啦，跟住呢一個佢叫做 Retro Bar 就係套裝先有嘅。好啦，頸繩一個 cold shoe， 咁呢個咧就非套裝都有嘅呢兩樣，跟住呢個係一個手柄就套裝先有嘅，所以套裝咧其實最主要咧就多咗呢一個手柄同埋上邊呢個 Retro Bar 啦。攞咗個手機殼出嚟之後咧，下邊咧其實仲有一個接環嘅，呢個係一個67mm 嘅螺絲口啦。咁你所有67mm嘅嘢嘅 filter 就可以上去啦。咁你話我有67mm嘅鏡頭究竟有冇咧？我都唔知。但係咧，絕對唔可以唔好上落去啦，因為咧佢其實你記得4個銀色咧，佢係其實係靠磁吸磁落呢度嘅。你上個鏡頭落去邊度夠力咧 ？filter 就得。咁你嗰啲67mm嘅 CPL 啊，咩星形 filter 啊，嗰啲就全部可以吸上去用啦。咁呢個殼咧，仲要係MagSafe 啦，大家見到。咁同埋咧，你見到呢度開窿咧，唔係圓形嘅呢兩個。咁呢兩個個形狀咧，佢係一個叫 T 卡扣啊。咁你Fotogear 咧，佢本身出嗰啲鏡頭外接鏡頭咧有兩款嘅，一款係螺絲口，另外一款咧就係 T 卡扣。咁如果你買 T 卡扣嘅咧，嗰啲就可以直接上落去一扭咁就棘實啦。咁佢有啲魚眼啊、wide angle 啊、人像啊、macro 啊、135嘅 zoom 同埋一支400mm 嘅 zoom 係啦。咁鏡頭之類嗰啲咧，同埋啲 filter，我考慮緊
咁佢另外仲有一啲好有趣嘅配件嘅啲佢例如一啲小腳架啦，MagSafe 嘅小腳架啦，同埋一個外接嘅屏幕。咁其實就一個3寸嘅 mon 仔，就行 WiFi， 咁你個手機 WiFi mirror 落去，咁你就變咗有時有啲古怪嘅角度就可以用嗰個外接屏幕睇啦。咁但係嗰個外接屏幕係冇 touch screen， 所以係冇得遙控部機嘅。咁啊，將個手機殼裝上部手機先啦。咁注意啦，係上下兩條邊咧。咁有鏡頭呢邊我叫上下，呢度叫下啦。注意啦，呢兩條邊咧，記住係掹上邊而甩嘅，唔係掹下邊。點解咧？因為咧下邊呢度咧淨係得個窿。而上邊咧，大家會睇到呢度有粒金屬珠嘅，係有彈性嗰啲。咁其實所以咧係扣實咗下邊先至拍上邊，掹亦都係掹上邊先拍下邊。咁好啦，安個手機落去，好啦，咁啊完成啦。咁大家發覺咧，全屏嘅所有掣都佢做晒，雖然佢咩掣都有，action button 啊、大細聲啊、開關，咁係個相機掣咧先至凹入去嘅。不過大家注意啦，我之前咧呢部機咧就買咗一個呢啲小嘅貼紙，就貼落去個相機掣度，因為我呢個手機殼都係開窿。咁貼咗個貼紙，等個掣突翻上嚟咧就好撳啲。咁但係呢個咧好明顯，佢做條邊太闊啦。呢一個咧個開孔咧就太 fit 啦，所以貼唔到落去嘅。咁可能要買個睇啲窄身啲嘅先至得啦。咁呢個手機殼都幾重手嘅。咁特別嘅地方咧係在於呢度開咗一個手繩嘅窿啦，呢度都係嘅。咁就方便穿條手機繩，咁啊攞條手機繩出嚟望下先。好，手機繩攞出嚟啦，咁你又可以睇到啦，條手機繩就好長嘅，跟住仲有兩邊呢邊啦，咁啊穿落去個窿度啦，好明顯。佢呢個設計咧，我自己覺得係非常好嘅。第一，呢條線繩咧係好長嘅，咁當然佢本身係有得較長短啦呢個位。咁我較到咁長啦。咁因為人肥，條繩短咧就做唔到呢個跨肩嘅孭法，就只可以吊頸嘅孭法。咁我覺得唔中意嘅。咁同埋咧，佢好好嘅設計咧，就在於其實大家見到有兩節嘅，呢度有節短嘅，咁夾硬駁埋嘅啫。咁就係、如果平時咧，其實你可以淨係拆呢節短嘅出嚟咧，就愛嚟做手繩，即係咁樣樣。你需要掛頸嘅時候，如果你係冇我咁肥嘅時候，唔需要咁長嘅個肩掛繩咧，咁你可以淨係要呢節。而我咁肥咧，要長咧就駁埋上去，所以佢嘅考慮係唔錯嘅。咁同埋啲拉落去睇落去條繩都幾結實嘅。咁好啦，咁如果你係買普通版嘅時候咧，頭先我講啦，加埋個 cold shoe 上去啦，咁啊拎落嚟一扣咁啊扣埋上去啦。咁呢度你就可以有個 cold shoe 可以擺啲收音咪啊、閃燈啊諸如此類你需要嘅 product 上去啦。咁啊佢係榫位嘅，一拍落去一推就扣實，一向呢邊一拉咗就鬆翻落嚟啦。咁如果我呢個套裝咧就多咗兩個特別嘅配件啦。第一個就係呢個握柄啦。咁呢個握柄咧，注意啦，就唔同大家睇而家啱啱發布咩小米嗰啲，個握柄又係充電啊嗰啲，乜都冇嘅，真係純粹好揸手嘅啫。
咁同埋咧，安裝嘅時候注意啦，係要將上下兩條邊嘅下呢條邊咧拆走嘅，拆走咗啦，下呢條邊，跟住咧就將呢個套翻上去啦。跟住套裝入邊，另外一個產品就係呢一條叫做 Virtual Bar。咁呢條 Virtual Bar 咧，其實就係藍牙嘅遙控器嚟嘅。咁所以咧係要叉電嘅，佢下邊咧就收埋咗個 Type C 頭嘅，大家見到係啦，開埋上去就變成咗咁樣啦。咁呢一個 Virtual Bar 咧，咁你需要藍牙去 pair up。咁如果你 pair up 咗之後咧，乜嘢都冇設定俾佢用咧，呢一個就係shutter鍵啦，就即係藍牙。大家都知道啲藍牙遙控影相器都係㗎，即係個音量鍵嚟嘅。咁一撳佢就影相。咁但係除咗呢一個本身撳落去呢一個掣，呢度咧其實咧成條巴咧係有4個掣嘅。第一個就紅色呢個 shutter 掣啦，第二紅色呢個掣下邊咧其實有呢個可以撥動嘅，跟住上邊呢個圈啦，去轉啦，跟住呢度最尾呢度呢個圈咧，呢個 lock 又係一個可以轉嘅。咁喺佢本身出嗰個手機 app Photo Gear 咧，你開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個 app 最上邊呢度咧有一個叫做Virtual Bar 嘅開關嘅。咁你將佢 pair up 咗，開着咗，跟住藍牙 pair up 咗佢之後咧，就可以喺呢個 app 度咧就用晒呢4個掣嘅 function 啦。好，連結咗啦，大家見到 Virtual Bar 連接下邊。咁反轉俾大家睇下啦。開到個掣添。大家咁樣睇應該睇到啦。咁呢個就係 shutter 掣啦，應該影咗相啦。呢度咧個撥嗰個位咧就係 zoom in zoom out 啦。呢個鈕咧就係個 EV 值，咁大家睇到呢度其實有個 EV 嘅，應該睇到佢啲數字變動啦。呢個咧就係轉 filter 嘅 default。咁睇，其實你亦都唔中意佢呢個 default 咧，佢入邊 setting 就當然可以將呢4個掣set 做你自己順手㗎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全個套裝嘅介紹啦。我自己就幾中意佢個外形啦。咁我自己可能會加一個wide angle 或者人像嘅鏡頭。大家如果有興趣入手嘅，就諗清楚。第一，你淨係買個殼，咁但係我覺得咧，我自己覺得齋買個殼又好似冇乜意思嘅。不過咧，齋買個殼咧就平好多嘅，就399蚊人仔嘅啫。如果你係買晒我好似而家呢個套裝咧，就899人仔，就差成500蚊嘅。咁大家自己決定啦。仲有佢係好神奇地，雖然呢一個 Photo Gear 呢間品牌咧喺淘寶、京東、小紅書都有佢開店嘅，但係呢個手機殼同套裝咧，只係小紅書店先至有得買嘅，其餘嗰2間店咧都係佢其他咩鏡頭啊、filter 啊、腳架啊嗰啲嘅配件賣。係冇呢一個手機殼或者套裝賣嘅。另外，咁喺小紅書度買咧，就有個唔好處啦，唔寄香港，咁你要喺大陸揾個收貨點。我自己咧就喺啲商場度揾嗰啲智能櫃做收貨點。咁逢親唔寄嚟香港嘅產品咧，我就填嗰個智能櫃，咁佢就會寄咗去個智能櫃啦。跟住我收到 message，咁我咪上深圳自己拎落嚟咯。
除咗呢個方法，仲有一個俾錢解決嘅方法嘅，就係香港咧有個網站叫做 online shop 叫做 Product Pool。咁 Product Pool 咧係有呢個產品賣嘅，佢就1100幾。我今日講嘅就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段片，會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拜拜。